識㗎棵花，同塊玉佩有咩關係啫？定係同皇帝老伯俾我塊玉佩有關？喂，皇帝老伯俾我嗰塊玉佩咧，同燒過嗰塊玉佩咧咁似嘅，係咪一對嘅？我揾咗2年，點知？你咁講，即是話種茶花嘅人就係塊玉佩嘅主人啊？咩人嚟嘅啫？係咪就係皇帝老伯講個40幾歲嘅女人啊？個女人咩嚟嘅啫？係咪皇帝老伯個女人啫？係咪皇帝老伯同人哋高興完走咗去，後尾良心發現咧，所以叫我哋嚟揾啫？個女人啊種茶花好叻嘅，所以喺呢度種一棵18學士，咁啊皇帝叫我哋嚟揾，係咪啫？你 hea 完未啫？又叫我哋幫手查，你咩都唔講，仲喺度 hea，係咪當我外人啫？事關嚴重，你知道得越多，對你越冇益處。日日對住你就夠冇益啦，講啦。本來呢件事劏咗我都唔會講嘅，因為事關嚴重，好大件事嘅。但係經過20幾年啦，人都死咗啦。我講俾你聽，你千祈唔好泄露出去啊！阿長氣講啦。喺20幾年前，我同蒲公公陪伴皇上，當年仲係太子身份未登基，微服嚟到江南，經過呢度，點知遇啱落雨，我哋就去到一個小山莊避雨啦。小姐，小山莊嘅主人原來係個女子，好有氣質，好有教養。唉，就係咁咯。夫人種茶花好叻㗎，就由嗰陣時開始，皇上就開始中意茶花啦。估唔到皇帝老伯咁花心。唔係，皇帝係真心真意嘅。曾經去太后求情，太后表面上應承咗，但暗地派咗200個錦衣侍衛，一夜之間將佢全村180人全部殺晒，無一幸免。咁即係話咩麻風病啊，冚唪唥都係官家編出嚟呃啲老百姓嘅咧？冇錯啦，所以又冇人敢再嚟。呢處就最猛鬼嘅利美林。我嚟咗2年，一來差路太多，二來經過20年，啲樹木都大晒。3來又冇記性。係咯，俾你揾到都算係天意。太后同夫人見都未見過面，點解咁大仇口要殺人全村？夫人係個寡婦，佢未過門咧，佢個丈夫就死咗啦，所以佢仲係玉潔冰清嘅。你知啦，一個女人食咗人哋嘅茶禮，就係人哋嘅人嚟噶嘛。太后點能夠俾個太子娶個咁嘅女人咧？呢啲係叫禮教啦。十惡，為咗禮教2隻字，害咗2個人一生，害咗180幾條人命，冇法子嘅。咁多人都咁樣睇，你都冇計啦。你唔叫我咁樣睇？你點同咧？你係逆優啊嘛！若果你真係咁樣睇嘅話，你就唔係癲癲廢廢嘅逆優，你就唔會教黃班嘅同學，你就唔會入廁所唔記得帶草紙。咁你梗係讚我定踩我啊？讚踩，一本萬樹。知你佛法冇邊定數佛法冇邊嘅，佛法冇邊。喂，如果你讚我踩我先。一本萬樹，讚踩。本無定數，講完就唔記得，真冇記性。喂，塊玉燒咗啫，唔代表夫人死咗。又唔係咁講㗎，呢塊玉係皇上送俾佢嘅，比生命更加重要。佢能夠係唔見咗嘅，咁證明佢真係死咗啦，係咪？咁2年前出現嗰棵18學士同而家呢一棵18學士有咩關係咧？係天意啊、巧合啊，定係夫人傳下就知？唔知。咁我哋要唔要再查落去？要做嘅嘢已經做晒啦，我要向皇上請示，睇下咩法落。咁真係要走㗎啦喎！未啊，等我寫封信俾皇上，快馬都要10日8先知道啦。10日8日。喂，翻去喎。
開心啲咯。開心佢好開心啊！而家你翻去做官喎，換啦，成個開心官樣啊！而家似咩？唔似喎。要做嘢都做晒啦，要教化學生就教化晒啦，何況仲有收穫添啫。哦，收穫係嘛？嗯，收穫係教班學生啊，抑或女仔啊？收穫係知道皇帝老伯原來咁風流，得唔得啊？得，你唔講都得啊，你唔話俾我聽都得啊。總之你嘅心裏邊知就得啦。任何事都有個結局嘅，結局完咗咪就完啦。好多，嚟咗好多兵啊！係啊，我唔係殺無赦。大家都係讀書嘅人，我諗我講嘅説話，你哋都應該明白啦。光頭仔，哦，我以為係邊個？原來係家業子嗰個牙尖嘴利、冇大冇細嘅短命種啊！鄭王你搞錯啦喎！點啊？你唔係？我係家業子，不過唔係短命種。咁講法，阿爹阿娘會唔高興嘅，老人家罩忌啊！你仲係搞錯咗。你條命嘅長短，純粹係睇本王嘅心情，好似同你嘅爹娘冇乜嘢太大嘅關係。咁鄭王今日嘅心情係好定係壞啊？咁你睇本王嘅心情，今日係好定係壞啊？咪住！君自在書院副院士孔乙拜見鄭王，唔知鄭王駕到，有失遠迎，望其恕罪。廢話少講，我有緊要事揾應墨林，佢而家喺邊度？院士喺墨軒，鄭王請跟我嚟。你，哦，冇錯，喺我入嚟嘅時候3番4次咁樣聲明過，任何人都唔准喐，唔係就殺無赦。冇喐。最好唔好，等我出嚟嘅時候睇下我嘅心情係點，我至決定點樣處置你。同手，出，睇住佢，係。鎮定鎮定，冇喐。好啦，廢話少講，我知道太子喺你呢度，我想見下佢。回鄭王，太子已經跟靈王走咗。靈王，唔知鄭王揾太子有咩緊要事？哦，皇上最近身體唔好，我想送太子回朝，等佢盡一下孝道，喺皇上身邊侍候。唔怪得鄭王帶埋咁多兵馬嚟，果然係忠君愛國。應墨林，咪以為你而家唔喺朝中，就唔將本王放在眼內？係啦，好多年前，皇上好似吩咐你編寫一本乜嘢書？係啊，元史綱領。元史？元朝呢個敗軍之族，仲要編乜嘢史啊？不過唔緊要，係皇帝啊嘛，佢想點就點啦。都咁多年啦，書應該寫得七七八八啦。好彩老臣不辱使命，已經大致完成，只係剩低最後嘅校對同託印。哦，寫咗10幾年，仲未曾寫完，你亦未免太過懶散啦。而家寫嘅一個朝嘅綱領，佢唔係一朝一夕可以完成嘅，有時候佢要用一生嘅精力啊！廢話，本王聽日就走，喺聽日日出之前，如果你仲交唔出乜嘢綱領，我就當你係欺君，要你人頭落地。笑容多啲，身體都健康啲㗎。
動手！王爺師長，唔關佢事嘅，係我同佢輸到，我話我有能計咧，跳得高過泰山，佢唔信喎，當然輸咗啦。咁願賭服輸，俾我哋鬆下筋骨啫，王爺。你跳得仲高過泰山？王爺你都唔信啊？哼！動手！預備刀！啊！你而家就跳俾我睇，如果你跳高唔過嘅話，我就當你係有違關係，即刻斬頭！玩下啫，唔使咁認真係嘛？跳定係斬？跳！跳啦！跳啊！跳！跳咗啦，大佬喂！混帳斬！喂，我的而且確係跳得高過泰山噶咯混帳！泰山何止千萬丈高？喎，但係泰山係死物，根本就唔識跳，我係咁一米後，佢子宮已經跳得高過佢啦。咁咪取巧，一樣要死！斬！只不過呢個謎題係皇上親自出俾我，而個答案亦都係皇上親自講過我聽，咁都算取巧，係咪即係話連皇上都要啊？死光頭仔，唔好喺我面前玩你啲咁嘅花樣！我話你聽，遲早有一日你會衰喺我嘅手上。走！各位同學，亦休老師又贏一鋪啦！唉，估唔到仲係比靈王快我一步。我哋收到消息，已經日夜兼程趕嚟。本來我諗住皇上唔會再擺得幾耐，等我接到太子之後，就喺路上拖延少少時間，等皇上壽終正寢，我就可以挾新帝帶兵入京。到嗰陣，挾天子以令諸侯，天下就非我莫屬。估唔到仲係俾靈王佢捷足先登。既然係咁，我哋要盡快入京，免得皇上駕崩嗰陣會錯失咗良機。靈王喺太子身邊，似乎對我哋好不利喎。哼！你嘅所謂嘅俠王，佢可以呃到天下嘅人，但係佢呃唔到皇上，更加呃唔到我。或者喺人哋眼中，我係個飛揚跋扈嘅人，咪由得佢哋咁睇啦。但係靈王佢有天下民心，萬一佢起兵，多此一舉，要搶到呢個帝位，最後都仲係要靠實力。但係靈王始終係我哋嘅心腹大患。一切都順風順水，咁太過冇意思啦。我就要睇下最後鹿死誰手。今晚我請食宵夜，條件就係要喺天地元皇4班裏面，我哋皇班成為最快嘅一班，但係要喺天光之前搞掂。如果唔係呢餐就唔係宵夜，就係幫應院士搞解穢酒啊！係。哎呀，又話針線好咁慢，針線好有咩用喎？人哋手冇力啊嘛。我最憎就係釘書啊！咁就咪嘥氣，唔好講做。亦有老師，你唔好得把口啦，要苦瓜主王連同甘共苦一齊做啊嘛！亦有老師，辛苦晒，辛苦晒，辛苦晒。有咁多啊？難得大家一齊做一件事啊嘛，大家都咁有鬥志，我亦都覺得我哋官至在書院，而家似一間最好嘅書院。唔好講咁多。而家天地元皇4班裏面印得最多嘅係邊班啊？天地元都差唔多，最少嘅就係皇班。咁我哋就一於要一本咁厚嘅書，釘裝托人，一夜之間可以完成。應院士，你真係神乎其技啊！原始綱領可以如期交到鄭王嘅手上，係全院師生共同努力嘅成果。就得呢套托本。唔係10套，勞煩鄭王帶返京師，獻俾皇上。動手，收好佢。係。光頭仔，咩啊？想請我食飯，唔得閒喎。妙啊！不過唔緊要，我有一個預感，我哋兩個好快就會見面。到時候你就要好自為之啊！
於是唔得了啦！袁師公，你有問題啊！做咩啊？院士緊急召集我哋，今晚請我哋食雞包翅酬謝我哋啊！有冇現金抽獎先啊？而家我宣布，由今日開始，官自在書院停學。大家要盡快離開呢一度。院士，頭先少姑嚟揾我編撰嘅嗰本《原始綱領》出現咗一個嚴重錯誤，係死罪。冇可能㗎！呢本書寫嘅係元朝嘅興衰、發展同滅亡。書裏面有咁嘅一段：元順帝至29年，明徐達大將軍奉命揮軍直搗元大都，標誌住元朝嘅滅亡，係咪？係啊，冇錯啊。錯！大錯特錯！當時明太祖已經登基，係洪武2年啊！小事嚟啫。小事？如果冇人知道，當然係小事。但係如果遇到好事之徒，佢哋借題發揮，以欺君之罪掀起民自辱，如果係咁樣嘅話，到時就死得人多啦。有啲咁多事嘅人咩？哎呀，本朝由太祖開始啊，已經好多民自辱噶啦，死嘅人數啊數以千計啊！因為時間實在太倉促，都冇時間詳細咁去校對。好啦，講咩都係冇用啊！大家快啲翻去執嘢準備走啊，免受牽連。於是，咁你一人做事一人當，而且我屋企喺呢一度，我走得去邊啊？等我一個人承擔。院士，唔好再講，就係咁決定啦，嚇！葉友老師，你諗到未？諗咩？你唔係喺度諗辦法救書院咩？有咩好諗啊？咁嘅環境，除非奇蹟。我就係等緊你創造另一個奇蹟。呢半年以嚟，我見到嘅太多啦。迎風、大官、阿漢、子言、朱正，成個皇班，成個書院。當然，可能奇蹟已經到咗盡頭，但係書院就係我嘅家，我決定留低同書院共存亡。傻仔，或者我真係好傻，但係你唔係講過咩？傻係年青人嘅專利，我而家唔會傻，等老咗我會後悔。你留喺度唔係淨係為咗書院嘅，為書院又好，為子福又好，我決定留低。我哋都係走啦，唔通你哋唔想走咩？大家唔好你望我，我望你，係時候要走噶啦。誒，人生總有起跌㗎嘛，成世人順風順水係我呢種女人最中意㗎啦。
好似你呢種大人物，要有風浪先至會開心嘅，係咪？呢次連累咗你啊！哎呀，你講咩啊？你知嘛？對我嚟講，最重要嘅係啲乜嘢啊？就係無論發生啲咩事，只要我哋一家人喺一齊，我就滿足㗎啦。係。哎呀，你唔好眉頭都皺晒啦，好唔好啊？咁樣會有皺紋㗎。你知唔知啊？我平時同嗰啲太太喺一齊嗰陣，最自豪嘅係啲乜嘢？就係你啊！你又瀟灑又有風度。院士、夫人，好兄弟，我哋後會有期。我啱啱睇過晒四書五經，但係我書本裏邊點樣都揾唔到大難臨頭各自飛啊！你冇必要留低啊！有，因為我畢竟係書院嘅老師，我只能夠將我所學嘅一切教俾啲學生。喺呢個時候，我啲學生可以走，咁冇錯。但係我唔可以咁樣做，因為書院就係我嘅一切。好兄弟，多謝，多謝。副院士，你錯啦，我哋係唔會走嘅。冇錯，係啊。你哋咁樣係一時意氣啊！我哋一人係觀自在書院嘅學生，終生係觀自在書院嘅學生。就算係解散咗，如果朝廷追究起嚟，我哋始終都會受到牽連嘅。係，我哋唔走。如果係咁樣，我哋就不如共同進退，同生共死，咁樣先至對得住自己嘅。係啊，如果唔係，我會好憎自己，成世人都會過意唔去。做人最緊要唔好留低少少嘅遺憾。尤其好似我哋啲咁英俊瀟灑嘅，點可以做出啲咁嘅事喎？係啊，我哋啱啱叫咗外賣，鮑參翅肚。如果而家走，豈不是冇得食？一於唔走，呢筆數啊，仲係由班費度出㗎。係啊，佢哋講得冇錯，可愛嘅書院，我嘅家，連家都保護唔到，做咩男人啊？我都好想有一日喺自己嘅子孫面前講一件值得自豪嘅事俾佢哋聽下。冇錯，我哋都決定唔走，我哋留喺度。睇下啲學生幾咁好啊！你班嘢講晒我啲對白，收錢喎，僆仔，齋留低有咩用啊？要解決問題先係噶嘛。你諗到解決嘅辦法？冇噃。衰嘢學足晒，好嘢唔見你哋學啊！你一定係諗到解決辦法㗎啦，快啲講出嚟啦！解決辦法我真係冇，不過搏一搏嘅辦法我有一個。搏？我哋點樣搏？成師就恭喜發財，不過事敗都唔使坐監嘅。有咁着數咩？有，即時正法，即掠啊！係咁樣，要試下啦。試嘅話，仲有一半嘅機會成功；唔試，一啲機會都冇啊！哦，如果做嘅，我哋有一半機會成功，但係大家都會死快啲。各位同學，點啊？好！你哋咧？好！無憂大師，做咩事啫？快走啊！大師，你點啊？大師，保亂，好似好靚仔啊！你今日攞睇住我做咩啊？院士，院士，成班同學都好努力去做啊！係啊，我覺得書院同以前唔同咗啊！院士，呢次無論成敗，結果係點都冇所謂。呢度已經俾鄭王徵用，所有人都要離開。
使咁擔心，吉人自有天相噶嘛。但係佢哋始終都係班學生。今朝有酒今朝醉，叫你唔好飲咁多。喂，咩事啊？你哋咩人啊？我哋大人住喺入邊噶喎。裏面所有人都走晒，而家只有鄭王一個人喺裏邊。咁我哋點算啊？走啊！唔係咁做人啊嘛，大家當差嘅，俾我休息下啦，都醉成咁樣，唔該你啊。一陣咁多，一陣咯，一陣啫。一陣嘅咋？入去，快啲！唔該，個大哥真係好人嘅，坐低，哎呀，唔好嘔啊，唔好嘔啊，唔好嘔啊，唔該晒，唔該晒。哎呀，大家咁得閒，不如講段古仔俾大家聽下咧，好唔好啊？好啊，好啦，咁我就講。咗落去啦！好唔好笑啊？好笑啊！大哥，好唔好笑啊？喂，俾啲鼓勵都好啩？喂，俾你喺度唞就咪你隨亂巴閉啦！再嘈，趕你走噶！冇時間㗎啦，唔關我事㗎嘛。甲子寫啲古仔俾我，佢已經盡量講㗎啦，仲教好多表情，教好多動作，佢都唔笑。等我嚟。你木口木面，你識講笑話咩？有個人有兩公婆鬧交，嗰個男人仲打個女人，哇！你哋女人真係小氣，一啲用人之量都冇。呢個邊個話我冇用人之量啊？佢指住自己個大肚皮話：呢個唔係人咩？有啲意思啊！我仲有一個，講啊！從前有太監，太監，下面咧冇咯。我聽講出邊有人喺度講笑話，覺得好笑㗎。係咩？嚟啦，去睇下。唔得啊，我要睇火啊！唉，你唔去我去啦。喂，你哇，少爺，好彩仲嚟得切，咁做嘢啦。點樣開啲手圍啊？等你見識下我行走江湖咁多年嘅絕技聲東擊西。你叫唔到西喎。哎呀，仲有一招暗度陳倉嘛。點樣暗法啦？用後窗爬入去咯。後窗咁細，點樣爬？哎呀，冇晒辦法啦。仲有自己係江南第一古惑仔添。走啊，等我嚟。喂，喂，你做咩啊？頭先仲喺度㗎，點解突然間唔見咗嘅？唔見咗乜嘢啊？一定金啊！喺呢度唔見㗎，喺嗰邊。咁你喺度揾嘅？唉，嗰邊太黑啊嘛，呢邊光啲。咁你慢慢揾，我去嗰邊幫你手揾。唉，靠呢啲兵保衛國家，大明做備陳亡都算好運㗎。好嘢喎，叻仔，果然唔同啊！做嘢啦。周瑜老師話呢啲藥係古方，落多一啲，等我哋一食咧就瞓㗎啦。
喂啊，有人嚟緊啊！嚇？哎呀，都唔知而家佢哋搞成點樣啊！其實呢一件事應該由我哋去做，佢哋去做太過危險啦。放心啦，相信佢哋嘅能力，因為佢哋係你有份教出嚟一等一嘅好學生嚟嘅。今日做唔成小事，第日點做大事啊？要對邊個嚟？嚇？會唔會俾你哋識穿咗我哋計劃㗎？哎呀，咁點算好？喂，你哋啊，淨係關住自己食宵夜，快啲派俾其他兄弟，快啲啊！你哋冇事嘛？哎呀，頭先好危險啊！係啊，有隊兵無端端咁傳咗過嚟啊！佢哋差啲就壞咗我哋大事啦！咁你哋點啊？呢個時候，而家老師一手撕爛咗自己啲衫，然後衝咗出去，攔住啲官兵。然後點啊？然後我咪話：喂，阿兵頭，我俾人搶嘢喎，搶咗我啲牛喎，搶咗我啲金喎，牛有百幾隻喎，金有百幾兩喎。結果點樣啊？跟住佢哋咪飆晒去搶錢咯，我都未講完。誒，少公，你哋嗰邊點啊？萬事俱備，只欠宵夜。周瑩老師，你啲瞓覺藥真係得，仲有冇剩啫？俾啲我開門口。係啊，而家咩時候啊？仲玩？放鬆啲，人越急就越亂，越亂就越掠嘅。各位同學，做嘢，時間冇多，我哋把握每一分每一秒。樂文老師同牧人老師，你帶班學生清理好呢度，搬開啲爛噴珠同台凳，方便做嘢。無憂老細周瑩老師，麻煩你準備好紙筆墨。少谷、好漢、月兒，你哋立刻去揾袁氏江陵，快！喂，有冇啊？冇啊！喺呢度啊！睇真啲先啊！係啊！啊，係真㗎！快啲成箱搬過去啦！子賢同子福就嚟一朝偷天換日，立刻倒晒啲宵夜，煮過啲新嘅。聽朝鄭王佢哋醒翻，唔可以俾佢哋發覺啲宵夜有迷藥。我哋有冇見光死？日出之後，藥力就會過，一句講晒，盡快。冇問題啦，我哋成功啦！大聲啲就係天光啲藥力就過，跟住嘈醒佢哋啊！今次唔會有問題嘅。一切還原。嚟，快啲！
全部起身，快啲起身，快啲起身啊！究竟發生咩事啊？唔准再笑，定係俾敵人暗算？動手，馬上帶人徹底搜查下周圍，睇下有冇乜嘢損失。仲有檢查驛站檔案，睇下有乜嘢可疑嘅人物。係，仲有最後睇下我哋尋晚食嗰啲宵夜有冇啲咩問題。係，交嚟，快！話俾我知，尋晚冇事發生啦。冇啊，冇啊，真係冇。真係乜嘢都冇發現，並冇損失，並冇唔見嘢，又冇人失蹤，宵夜都冇問題，只不過係我塊面無端端黑咗啫。咁奇怪嘅，會唔會係撞邪啊？唔好理咁多，執好啲嘢，我哋馬上離開。係，走。報告院士，任務完成啊！好，大家都冇事啊嘛，嚇？羅文，你點啊？少少傷啫，冇事嘅。你哋都辛苦啦。一啲都唔辛苦，因為我咩都冇做過。挽救翻書院嘅係班學生，所有危險嘢、辛苦嘢，全部都係佢哋做嘅。好啊！大家非常勇敢。你哋用你哋嘅雙手保衞咗書院，後生可畏啊！老師，你唔好咁講啦，書院就係我哋嘅家嚟噶嘛。其實我哋並唔勇敢，亦唔犀利。所以我哋而家仲係需要老師嘅提示同教導。講咁多做咩啊？翻去洗個面，嗱臨去龍鳳店叉餐勁嘅，鮑參翅肚入下公數。呢個光頭仔，唔理點都好，今次書院可以逃過呢一劫，真係全靠佢。院士講得好啱，佢唔係一個有知識嘅老師，但係佢係啲學生嘅好朋友。我哋需要嘅唔止係有知識嘅老師，更需要改變學生人生嘅老師。而呢一切，亦只有瑩佑佢可以做得到。呢啲就叫初生之犢，不為虎。做乜今日偷懶唔上堂啊？大家都嚟咗。係啊，你死得未嘛？問你，2隻貓，1隻雞，加埋你，總共幾多隻腳？12隻咯。錯，應該11隻先啱，因為你跛咗1隻。人哋已經夠慘啦，你仲玩人哋，你有冇同情心㗎？同情心係我哋俾一啲值得同情嘅人嘅，自己整跛自己人咧唔值得同情嘅。誒，如果講彈琴啊，就係羅文老師天下第一。如果做粗重嘢咧，佢最叻。咪係咯，你去嚟做咩啫？就係咯，唔去咪冇事咯。係咯，唔去你咪冇事咯。呢啲叫做唔衰攞嚟衰。啊，唔好笑人啊！點啊，仲痛唔痛啊？睇嚟真係好似好痛喎。哎呀，好啦，我哋唔好阻住佢休息啦，走啦。走啦。自己攞嚟衰情英雄，以後都咪鬼嚟探佢。誒，咁啱，我哋走先啦，遲下嚟探佢。你冇嘢啊嘛？小事啫。我係嚟幫你換藥㗎。唔該。我幫你啊。葉優老師同班學生對你都幾好喎。係啊，
佢哋嚟睇我，係嚟幫你啫，你知道啦。係盲嘅都睇到啦。冇錯，佢哋真係嚟幫我忙嘅。不過感情有時候係冇得幫。我知道我欠你嘅實在太多，我冇資格要求你付出啲乜嘢。我只係希望你可以得到幸福，咁我嘅心就會安樂啲。啲藥換好啦，我出飯先。之前離家出走嗰晚，你係咪喺蘭亭跌咗啲嘢？係一個10文錢嘅銅錢。你見到？先儲咗咁多咋？我只係啱啱開始儲咋。但係你而家受咗傷，呢幾日一定好難揾到銅錢放入去咯。我琴晚仲有最後一個銅錢，我打算今晚放佢入去。志福，我暫時幫你儲住先，不過等你好翻之後，你要自己負責翻㗎。志福，哎呀，點啊？你冇事啊嘛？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，繼續。就是不公平，游戏的规则由笨蛋发明，乖乖不流行，老子爱抓狂，天下苦难喜怒哀乐绝不留情，别再吹牛，生活有够甜，别老是说你不爱抽烟，只不过。